九樓，九樓都係有人住嘅，睇下先。咦，唔係喎，喂，九樓我覺得應該冇人住喎。呢層好靜同埋好焗喎，我覺得呢層冇人住。大家早晨，我係 P， 歡迎收睇呢個靈異 Staycation 吉隆坡篇啊！終於有翻嚟呢個嘅吉隆坡啦，小弟咧就非常之期待啊，因為咧吉隆坡嘅靈異 Staycation 咧永遠都係比較多人睇，係冇錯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又嚟啦。咁呢刻咧我就喺酒店嘅大堂啊，我就未 check in 嘅。首先同大家講下先，今日我哋嘅酒店咧就係叫做吉隆坡晶冠酒店啦 ，Crystal Crown Hotel。咁故事咧真係一言難盡，點樣咧？就係得一句説話，其實5樓嘅走廊半夜有好多嘅腳步聲，行嚟行去，就係咁啦，完啦，冇啦。咁點解得咁少都會嚟咧？係冇辦法嘅，因為咧唔知點解咧，我喺 Google search 咧呢個嘅吉隆坡猛鬼酒店咧，佢嚟嚟去去都係得嗰幾間，我可以 book 到嘅就係得呢間，即係可能我 book 過嘅已經拍咗啦，咁。其他咧又唔知點解 book 唔到喎，即係嗰啲咩 Trip.com 啊、Agoda全部咧日日都話 full 晒。有人同我講咧，其實咧你 walk in 咧就得嘅，但係咧你上網 book 咧就 book 唔到嘅。咁anyway 呢間咧就係我唯一一間淨得可以 book 到嘅酒店啊。不過我自己覺得咧，其實咧呢度應該有更加多故事，冇理由一句説話咁少啊，係咪先？即係點解個個網站都話呢度鬧鬼？冇理由得咁少嘢嘅，一定有更加多嘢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嚟呢個現場咧實測一下，睇下到底呢度係咪真係咁猛鬼。不過我而家未 check in，我唔知可唔可以住到5樓。不如試下問下佢可唔可以住到5樓先。係check in。Thank you。我可以住在5樓嘛？這邊最高是幾樓？目前為止是8樓。5樓可以嗎？好。517。好，謝謝。好，無驚無險啊，成功5樓。哎呀，太重太多夾啊！哎呀，夾死人啊！5樓啊，而家去，但係最高係10樓喎，10樓9樓唔知咩咧，下房去到8樓，會唔會啲 gym room 定咩咧？咦，又唔係喎，喂，有9樓10樓房嘅點解？又話最高8樓嘅？哇，咩聲？喂，呢個 lift， 哎呀，閂門咁得人驚嘅聲，同埋夾死人啊真係黐線。好 anyway， 我哋今日係住呢層5樓517喺呢邊。我想講我哋咧今日呢間酒店咧係200幾蚊，超級抵，好似未試過住咁平嘅吉隆坡酒店。唔知200幾蚊嘅酒店係咩質素啦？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先，200幾蚊517啊！咦，冇反應嘅咩？得啦。咦，幾好喎，頂你啊！哇，認真唔錯喎，黐線，200零蚊嚟講呢度好大間喎，仲要係大床嚟嘅喎。廁所點樣呢？嘿，冇咩特別啊。小浴缸咁樣啦，正常常啦，非常之可以，係可以接受嘅完全。因為點解咧？我最近咧喺呢個雲頂又好 ，KL 嘅市中心住又好，乜都好，間酒店咧都係大概400蚊港幣左右。而且咧，我想講咧，400蚊港幣咧係比呢度細啦。再加埋有好多問題，即係例如呢個冷氣聲好大聲，好嘈，瞓唔到覺啦。一係啲床咧鞋霎霎，同埋唔知點解永遠咧佢哋都係呢個嘅單人床，即係2張，唔係雙人床嚟嘅。哇！但係呢個隔音好差嘅。我諗5樓同8樓冇分別㗎啦，都應該一樣都係隔音差㗎啦。咁anyway，我哋而家已經入住咗呢度啦。呢刻不如咧，我哋就即刻出去遊走下先啦。因為而家其實已經夜晚9點零啦。我咧頭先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喺附近咧見到咧好多荒廢嘅，唔知咩嚟，好似公屋咁樣啊，即係成隻鬼城咁樣封住咗，有啲好大嘅公屋咁樣，幾座咁，全部黑掹掹荒廢晒咁樣。咁喺呢度去咧，其實都有啲距離，不過就比較少見咯。即係我前幾日住喺呢個 KL 嘅市中心嘅時候咧，係冇乜見過呢啲嘢嘅，即係市區唔會見到咁多荒廢嘢啊嘛。咁呢邊又比較多啲，我都唔知呢個區叫咩區。anyway， 我哋而家出去遊走下先，應該唔止聽到腳步聲添。出邊嘅車聲咧，走廊都聽到，非常之唔隔音，非常之嘈。人哋電視聲都好清楚，同埋咧
我想講咧，其實我門口嗰盞燈咧係好微弱喺度斬緊，係好微弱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係咪獨是我門口先咁？其他門口好似冇。好 ，anyway， 上10樓，10樓去唔去到啊？去到啊！又話8樓啊？點解同我講？明明9樓10樓都係房嚟，唔通係嗰啲總統套房，定係黑掹掹又係冇人一樓層，好驚嘅喂！誒唔係喎，話咁講嘅，咦？哦，做緊維修啊！哎呀，又夾到我！哦，佢哋做緊維修，通緊風喺度。9樓嚟㗎，9樓，9樓都係有人住嘅，係咪？咦？唔係喎，喂，9樓我覺得應該冇人住喎。呢層好靜同埋好焗喎，我覺得呢層冇人住。哦，唔怪之話得8樓啦。講翻地下先，我哋咁我估計咧，其實咧即係9樓10樓咧係做緊裝修，所以咧就唔俾人去住，所以就得翻8樓咁解啫。我哋而家落去地下望望先。一落嚟係間餐廳，餐廳入邊係一個人都冇。我想講其實我哋1、2樓咧，好似仲有少少設施喎。1、2樓係一啲唔知咩健身中心定咩嘢，咁我哋可以多望下。不過出個門口先我哋。寸無芳草啊！我哋間酒店係喺條公路隔離，非常之嘈。哇！啲車係由朝到晚嘅，睇嚟。附近好似係乜都冇，啡粉都冇間。好彩呢度都唔使買水，酒店有水牙刷，應該係好似係馬來西亞嗰啲酒店都有牙刷嘅。咁啊 ，anyway， 樓下冇嘢睇啊，我哋上翻去1、2樓先。哎呀，又嚟嗰啲黑蚊蚊嘅宴會廳啦，及下有啲咩喺入邊先。以前我會覺得呢啲地方好恐怖，但係我而家發現其實東南亞地方咧係好多宴會廳啦，夜晚唔用咧都熄晒燈。哇！但係會唔會太黑啊？會黑到睇唔到嘢，照一照。哇！行前望下先，我哋係咪已經到底啦？好似係。哦，都係宴會廳。OK。上2樓啦，呢間酒店嘅入住率都幾高，樓下咧 check in 人啊，而家9點幾啊，仲係不斷咁入緊嚟，咁可能都幾好住到。不過呢個噪音我真係有啲搞唔掂，唔知瞓唔瞓到覺啦今晚。2樓完埋咧就乜都冇啦，咁我哋入翻去我哋個樓層。咦，5樓係唯一一層咧係禁止吸煙樓層嚟嘅。哇！咩事啊？2樓咩㗎？2樓係 health centre， 有人做緊工程，有人做緊工程，有啲外勞喺度整緊嘢，就係冇事耶，應該行晒。咦？原來我哋出去嘅時候道門冇拍實啊！頭先我就咁推開得㗎咯。哦，鎖咗道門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翻嚟啦。到底我哋今日喺呢間酒店會遇到啲咩事咧？我感覺暫時而家應該淨係覺得呢個車聲會比較嚴重之外，都應該冇咩嘢啦。因為每個網站咧講咧就話呢間酒店啦，5樓嘅夜晚會聽到好多人行嚟行去咁樣，咁唔隔音咁梗係會啦。不過係咪真係咁多人會行嚟行去咧？夜晚係咪真係咁多聲音咧？咁就唔知道，我哋晏啲咧瞓覺嘅時候咧就可以睇下啦。咁呢度整體咧都幾舊下其實，不過200蚊算係咁啦。個位置都幾大，乾淨程度都算還可以。隔離唔知有冇人住，頭先搏咩聲？不過出門口嘅時候又好似聽唔到佢哋有啲聲音啊。不過我想講啦，我而家爆到死嘅係，我食到好多榴蓮。我去咗一間好似叫 Duri Duri 嘅鋪頭喺亞羅街嗰邊，跟住咧我就同佢講話：你有冇一嚿賣咧？佢話：我平時都有一嚿賣咧，今日好似冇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就揀地開咗個好細嘅黑翅啦，咁就好似160蚊呢個嘅馬幣咁樣咯。一食完之後行翻轉頭，見到咦喂，點解有翻一嚿嘅又20蚊嘅？點解？其他哥哥就行埋同佢講話：你想唔想試下呢啲啊？我唔使，我睇下得啦。頭先開咗一個啦已經，唉，人生就係咁啊。咁咧同埋咧，如果大家都知道咧，其實點解我又嚟咗吉隆坡就係因為我哋打撲克。我俾大家睇下，哇！分享喜悅時間，我同自己講，2025年我必須要贏一個撲克嘅獎杯。終於喺4月
我哋終於贏到啦！我哋贏咗第一個杯啊，終於人生第一個杯。雖然呢個杯咧就唔係話好多人參加，呢個係網紅賽啊。今日 Poker Dream 舉行嘅雲頂，我終於贏咗，擊敗咗42個人，係啦，43人參加，咁啊拎到呢個杯。咁啊雖然冇獎金啊，得個杯同埋少少嘅打比賽 credit。咁啊我 feel 到我自己進步咗好多，所以呢個杯我覺得都唔算係苦碌嘅，不過後段真係好苦碌。咁啊 anyway，我哋嘅杯陸續落嚟之後會贏更加多。咁其他嘢唔詳細講啦，因為其實如果大家有睇 APP 直播咧，都知道我仲發生咗啲非常之嚴重嘅騙案啊！喺馬來西亞，有興趣嘅朋友自己聽翻你 APP 嘅直播，冇錯就係咁啦。我哋等瞓覺，跟住測試一下，錄下睇下會唔會夜晚有咩奇怪聲音。而家時間係凌晨2點44分，啱啱咧就做咗一個2個鐘頭直播，再加埋咧我剪咗條片啊。咁喺呢幾個鐘頭度過時間咧，我嘅體驗係啲咩咧？呢個窗口出邊嘅電單車聲，而家去到凌晨2點幾都係超級大聲、超級嘈。我而家唔係諗咩鬼唔鬼，係諗緊瞓唔瞓到覺，因為咁嘈啦。第一，第二咧，我想講咧，個水龍頭咧超級污糟，散晒手勁核突咁樣。不過咧，我都夾硬沖完涼。咁跟住第三咧，頭先半個鐘頭前咧，都仲有好多人咧喺度閂門開門，好大聲，板聲。我諗緊點解閂門要咁大聲咧？同埋仲有一啲聲音咧嚟自天花板嘅，可能拉下凳啊，或者無端端角咁樣，唔知咩事啊嚇。咁啊，我都當全部係人嘅聲音咯，係唔係靈體？不過雖然咧馬來西亞咧話咧，如果天花板出現一啲咁嘅聲音咧，係代表靈體，咁但係我就唔知道啦。咁另外走廊有冇行嚟行去咧？一定有啦，因為出去嘛有啲人。同埋我聽到有 BB 仔喺走廊係咁喺度笑，咁應該都係第二家人。暫時呢個鐘數，大家應該瞓咗覺啦，就非常之寧靜嘅走廊，天花板都冇咩聲音啦，除咗出邊嘅電單車聲。咁我哋即刻試下用呢個靈魂盒子先。頭先直播嘅時候，啲人話呢間房成日出現一啲女人嘅聲音，咁就唔知係咪大家聽錯啊定係點啊？我間房有冇靈界朋友喺度啊？Any spirit here？ 個電台聲音。如果有靈界朋友，你可唔可以表達你喺度俾我知啊？你喺邊啊？你可唔可以喐下啲嘢俾我知啊？你可唔可以喐下啲嘢俾我睇啊？OK，靈魂盒子好似冇咩聲音啊。咁我哋而家不如試下火柴人救個頭。老實講咧，我覺得呢間房咧，哇！我背囊嚟嘅，唔通我孭住咗個朋友一直都。老實講咧，我覺得呢間房咧真係有啲感覺嘅，不過始終都冇咩事情發生啊。其實真係嚇，我喼都有嚇。救頭就好似都係冇，犀利！頭先直情係有警車聲喺樓下，哇！今晚瞓唔瞓到覺嘅？3點鐘咁嘈，我聽日仲約咗人食 lunch，唔知可唔可以順利瞓覺？臨完之前，我哋試埋用呢個尋夢車。請問我而家房間入邊有冇靈界朋友？有嘅交叉，冇得打開，唔該。打開冇啊！使唔使咁嘈啊？大佬3點鐘點樣瞓啊？咁嘅聲音，點解會有人喺度起酒店㗎？我而家問埋走廊有冇靈界朋友先。尋夢車，咁5樓嘅走廊係咪有靈界朋友喺度？係嘅，交叉，唔係嘅，打開唔該。咦，都係打開喎！咦，原來5樓都冇喎。哦，OK，好，唔該。咁呢度係冇事喎，我間房又冇，走廊又冇。網上話走廊好多人行嚟行去，唔通真係人嚟嘅？咁正常啊，因為都隔音都好差嘛。
咁日行去你都聽到好合理啫，係咪先？而家我聽唔到，我不過早啲嘅時候真係都幾嘈。咁啊，anyway 啦，而家我要挑戰下點樣瞓到覺先，因為出邊聲音實在太誇張啦。如果瞓唔到，我又唔會轉酒店，嗰陣都轉唔切啦。而家都3點，要轉即刻轉嘅啦。其實算啦，我挑戰下先。咁 anyway 啦，我哋今日呢條 KL 嘅鬧鬼酒店咧，暫過段落先。我繼續拍我瞓覺，睇下瞓覺時候會唔會遇到咩特別嘢。如果冇咧就冇啦，有嘅就大家快啲留言啦。即係如果你見到嘢啊、聽到嘢就快啲留言。大家訂閱、like、share、留言、follow、Instagram、Facebook 加埋 Patreon 再買你個會員。想買精美產品就去呢個 Merry Head Studio。想睇生活化頻道就 AV136 KV Channel。Thank you，拜拜。